我知道我媽咧，我媽經常上嚟聽你節目嘅。啊，我媽同我老婆吵翻咗咯。點解會吵翻嘅？佢話仲要告我老婆喎。點解？點解啊？講嚟真係好長，你細聲聽下我講，我講完先好冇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啲嘅，我媽咧喺5年前，我爸就喺工地，即係唔小心咧瓜咗老襯，但係工地嗰賠咗80幾萬，啊，賠咗80幾萬俾我媽。我咧就係兩兄弟嘅，我同我細佬兩個，我哋都結咗婚噶啦，都已經結咗婚噶啦，大家都揾咗老婆，結咗婚，生埋細路仔嗰啲噶啦。啊，之後我細佬就話咧，佢1分錢都唔要，阿媽咧就同我一齊住，嗌我照顧阿媽，係咪先？你都話係嗌我照顧阿媽，佢1分錢都唔要，嗰啲賠償錢1分錢都唔要。咁唔要咪益咗你咯？佢因為我細佬佢環境比我好多嘛，佢係有文化嘅博士生，佢自己做好大嘅嗰啲項目嘅，佢自己自打別墅嘅，佢經濟比我好多㗎，一個天一個地。咁你講到咁好嘅，咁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即係有咩矛盾先啦？咁你個老母又咁有錢，就係因為呢筆錢引起身嘅矛盾。點引咩起身矛盾啊？咁你細佬都唔要啦。咁呢筆錢，我細佬話唔理唔要啦，咁我媽就我一齊住啦，係咪先？緊樣嘅話咧，呢筆錢咧，我媽就嗌我老婆幫手去保管，大家都同意嘅，係咪先？喺呢個情況下咧，咁我同我老婆就幫佢保管，你聽清楚係幫佢保管，係保管啦。你等下先，係你阿媽嗌你老婆去保管嘅咩？係。好嘢，你講，冇嘢。記得話係保管，係唔係攤，係保管。我知道，但你話你阿媽嗌你老婆去保管啊？係嗌我老婆一齊。我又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問下直播間嗰啲朋友吓，我唔知你媽幾多歲，有冇60歲左右嘅姐姐，70歲左右嘅姐姐？有嘅，覆我啊！有嘅，覆我。我想問你哋一句，你有幾廿萬，你會唔會俾晒你個新抱保管啊？會嘅，打出嚟啊！主動嘅係咪？係主動噶。你會唔會主動？我媽已經60大幾噶啦，已經。60大幾都好啦吓。你有冇聽過一句話？親生仔不如乜嘢？你答唔出嚟係咪？答唔出。答唔出係咪？定係唔敢答？咁好啦，你繼續講噶啦。你睇下直播間嘅人啊，有幾多個人願意將自己最親最好嘅嘢俾咗人哋啊？咁你講啊。我自己有3個細路仔啦，有2個女，仲有一個細仔，啲細路仔都好細嘅。咁我媽見我2個女去讀小學啦，個仔出世冇幾耐，係咪先？我老婆自己帶翻個仔。咁我媽咧，佢自己中意出去打工，話想幫輕一下家庭，我就嗌佢攞呢80萬出嚟一齊用，當係生活費。咁你自己冇能力嘅咩？你要攞出嚟用當係生活費嘅咩？因為我自己一個人養4個人，小燕姐姐。你知啦，咁我又問你一句問題，點解你要生咁多咧？點解要生咁多？都係父母嘅意思咯。我哋呢代人，我哋啲90後係咪先？我聽你把聲音都成50歲，你真係90後咩？真係90後啊，92年噶。哦，點解你把聲音咧長到咧咁乜嘢嘅吓？因人而異咯，嗰啲咯，聲音嗰啲嘢係咪先？真㗎。即係我就講翻我媽，佢唔願意攞我阿爸嗰啲錢出嚟用做生活費，佢自己去幫人做保姆，一個月6000蚊，6000大幾蚊要補貼。但係咧佢好好喎，佢每個月都好準時俾我老婆3000蚊家用。即係一厘1分都唔會多，就係俾3000蚊。哦，咁俾3000蚊，你覺得唔理想咩咁？3000蚊係好理想，但係俾下咧，佢又唔肯俾啦，就冇俾啦。哦，點解唔肯俾咧？但係因為唔肯俾，係我老婆見到我壓力更大。因為我自己冇咩能力啊，我自己知自己事係咪先？有幾多能力做幾多嘢係咪先？佢見到我自己一個人養4個人，2個細路仔讀書，個仔仲要食奶粉，啲女仲要補習，好大壓力。咁佢就嗌咗我外母，嗌我外母係我老婆阿媽過嚟幫手湊細路仔，湊細路仔係咪先？跟我哋住嗰啲商品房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唔同我細佬咁住鬼咁大間別墅係咪先？10幾間房係咪先？我哋住嗰啲商品房嚟啫喎。三房一廳，好鬼窄噶。跟我外母過嚟係咪冇人同我兩公婆住埋一間啦？係咪先？咁你嘅意思係乜嘢？佢去我媽嗰度住咯，去我媽嗰間房住咯。即係住咗你媽間房。係我媽出去幫人哋做保姆嘛，經常唔翻屋企噶嘛，喺老細嗰度住噶嘛。聽得明。一個月先翻嚟1-2次，1-2日住1-2晚咁樣。然後咧，咁我媽知道呢件事翻嚟咧。
即刻黑口黑面，因為我好清楚我媽嘅，佢表面唔講，佢塊面已經黑晒啦。佢就私底下問我，我外母要自己來，我就即係我覺得好正常啊！我外母過嚟幫我湊細路仔，我好高興，好感謝佢啦，係咪先？跟住我就直接講啦，我就嗌我老婆過嚟講，我外母要自己來，我老婆就火滾都冇咁犀利，啲火就飆起身喺度，幾格格講我媽。話佢媽自間房唔得，你自己出去打工做保姆，又唔係經常翻嚟住，係咪先？又講我媽唔肯俾個細孫，即係我個仔啊，俾佢帶，佢先至出去嘅。講呢個即係你阿媽講，你個老婆咧就唔俾佢帶個細孫，佢先至出去做嘢嘅。係。咁然之後，你話衰唔衰？搞到我夾喺中間嗰度，我媽又唔體諒一下我嘅。點體諒你咧？因為我係佢個仔咯。我夾喺中間好辛苦噶嘛，小燕姐姐，你話係咪先？我唔知道你夾喺中間有幾辛苦咯，係咪啊？個老母每個月俾3000蚊你自己又去做嘢，有幾辛苦啊？但係我自己做養啲頭家真係壓力好大。咁你壓力大，你又生得咁多，咁你係咪自己要檢討自己啊？都係佢啲孫嚟，啲細路仔都係佢啲孫嚟嘅，係咪先？都係佢啲血脈流落嚟嘅嘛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啱唔啱先？明白。如果我有能力嘅話，我都唔使佢俾啊！我依家能力有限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一個月賺雞碎咁多，只係勉勉強強夠開支，係咪先？依家我外母過嚟幫我湊細路仔啦，我老婆可以出去幫我分擔啦。你阿媽唔使你老婆唔使你阿媽湊嘅喎。我啲細路仔，我老婆佢阿媽湊，依家跟我老婆可以出去揾份工做啦嘛。即係我媽嘅意思就怪呢間屋佢個房間點解讓咗俾我老婆個媽，即係我外母。咁你啱先都講你阿媽係可以幫你湊嘅，但係佢當時細路仔細啊嘛。你老婆係唔俾你阿媽湊啫噃。係啊，當時細路仔細啊嘛，仲喺度食緊奶啊嘛，嗰時冇辦法湊啊嘛。依家細路仔大咗啦，3歲零啦，3歲多啲啦，可以俾佢湊噶啦。但係佢又出去做保姆啦，佢出去做保姆啦。我老婆肯定嗌我外母拿過嚟先啦，係咪先？我外母得閒啊嘛，農村上嚟得閒啊嘛，係咪先？你佔用咗佢間房咯。自從嗰次之後咧，嘈咗一次之後咧，我媽咧咩都冇講，就連啲假期都唔翻嚟睇啲孫，佢每個月咧都係唔按時打錢翻嚟嘅，唉，都要打電話去追。你打電話過去追啊？啲孫打電話過去追我老婆嗌嘅。你都黐鳩撚柒線嘅，叫啲孫打電話過去追喎，精到你老鼠咁啊！成家人。你知唔知啊？啲孫佢有份噶嘛，係咪先？佢係人哋阿嫲嚟噶嘛。啲孫佢有份啊？靚仔，係啊，靚仔，我想問你啊，你阿媽即係你老豆走咗嗰啲錢，意外走咗嗰啲錢，你細佬就唔要啦，就要俾即係話就俾晒你啦吓。你係咪應該係咪養你阿媽？應唔應該先？唔係俾晒我喎，你唔好搞錯喎，啲錢係幫佢保管啫噃。冇講保管，依家係咪喺你哋手上先？我就問你。依家個錢節唔喺我手上，因為鬧矛盾。嗱，你講埋後邊先啦，咁樣好唔好？你講埋落去先。係咯，我都未講晒，咪先。你講。你哋只係聽。咁你講。你哋只係聽我講咗一半，仲有。你講。即係自從我老婆同我媽鬧咗交之後咧，係咪先？我媽就唔按時打錢翻嚟，啲先有時候打電話過去，佢先微信轉賬噶啦。我想問下你咧，過咗兩個零月，即係我記起，因為過咗兩個零月，咁我外母打生日啊嘛，我老婆咪整啲好食嘅咯，咪嗌我媽翻嚟咯，我媽又翻咗嚟咯，跟我又順便問下佢點解呢2-3個月啲家人點解唔正常嘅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覆人哋，你媽唔係你聽我先，咁你媽翻嚟，你聽人哋，你媽翻嚟住邊度啊？佢翻嚟食飯啫。咁翻嚟住咧？咁如果翻嚟住咧？佢喺出面打工有地方住噶嘛？咁佢要翻嚟住咁點啊？如果佢假如即係好似嗱，今晚你屋企嗱，你外母啦生日啦，咁啊食夜咗啦，咁啊喺屋企可以喺屋企瞓一晚噶，咁去邊度瞓啊？佢可以同佢啲 friend 一齊瞓啊嘛，同我2個女瞓一間房都得噶，係咪先？咁我又問你啊，講兩句落去啫。你講啊，阿哥哥，你講先。你真係冇鬼用啊！定係話自己點樣冇用？咁你就做2份工啦。不停話自己點樣冇用，你收工啦，攞阿媽啲錢，但係收工啦你去。你知屁咩？你識乜嘢啫？你識乜嘢啫？唉，真係我點攞阿媽啲錢啊？我點攞阿媽啲錢啊？你講嘢啊？啲錢都喺錢都喺佢嗰度，你聽我講完未啫？你等陣先，倒數第一咪你好啊。一個90後嘅哥哥仔講完先啦。你今年幾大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70後啊。屌佢把聲就老過你啊！你講啊。90後哥哥。你講啊，90後，你講啊。
可以講啦嘛？可以啊，我哋個個都聽你啊嘛。即係自從佢同我媽嘈完咗之後咧，我媽唔接人哋家用俾我哋啲先係咪先？即係俾佢個先，即係俾我啲仔來。啊，我外母乸生日嗰晚咧，佢翻咗嚟，係翻咗嚟啱嘅，食完飯。但係食飯嗰時候咧，我就問佢點解唔俾家用，唔正常俾。咁我媽咧就當住我外母乸，當住我老婆嗰面鬧我老婆，講咗一大堆我老婆不是。然後我就喝住我媽都會繼續講。之後咧就差啲我老婆拉住啲細路仔，因為我媽已經將我老婆已經打爛咗噶啦，鬧到好犀利。講我老婆話我老婆嫁入嚟咁耐點，嗰啲嘢太難聽啦，我就唔講。我老婆就將我媽趕咗出去。嚟，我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哋姓乜嘢嘅？我姓林。你唔係姓李嘅？點解你要姓林嘅？你應該姓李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未識聽㗎，小燕姐姐。點解會唔識聽咧？咁你好簡單，其實所有嘅矛盾，其實係佢自己係處理冇好好咁處理，即係一手好牌全部打到斯巴達。唔係你老味啊，有個叫永漢嘅，你有冇聽過啊？你應該冇睇過係咪？我唔明白你意思。唔使明噶啦，唔使明啦，明嘅喺直播間明嘅打個一。90後哥哥仔啊，我想問一問啊，咁你上嚟嘅訴求係乜嘢啊？即係我想聽你聽佢講埋先啦，你聽佢講埋先啦，如果係咁樣。你講啊，你當時係你老婆趕咗佢出去係咪？係趕咗出咧，過咗2日咧，我媽就翻咗嚟同我哋講，佢已經辭工啦，就嗌我外母乸搬走。咁我老婆咧覺得咧好唔高興，真係佢話好唔開心，好唔高興，覺得我媽咧喺度無理取鬧，無中生有。點無理取鬧咧？咁佢翻嚟帶你啲小朋友唔啱咩？但我外母乸又喺度喎。咁你外母乸翻佢屋企咯。嗱，咁你話你外母乸喺度係咪？我媽又講。你講。我媽又講，嗰間屋咧係佢同我爸出錢嘅，大部分嘅錢都係佢哋兩個。我唔係得罪晒所有姓李嘅人，你唔好鬧我先得㗎，最江南。我講嘅係漢哥，唔係所有人。你講。佢話我老婆冇權力拋佢走。點解？嗰陣時咧，咁事實啦，個間係佢老豆同佢老母買噶嘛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冇錯，一啲都冇錯。咁點解唔係你老婆唔關你老婆事咧？你老婆都冇出錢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啊，啱啊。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嗰陣時咧，我外母乸見到我媽同我老婆喺度嘈，就即刻呢次就犀利啦，即刻暈咗。邊個啊？邊個暈咗啊？我外母乸當場暈咗喺度。即係命花老襯。咁容易暈嘅你個外母，佢真暈定係假暈啊？真係暈嘅，真係暈嘅，送去醫院搶救啊！真係暈嘅。有冇搶救翻嚟啊？肯定搶救翻嚟啦，吹！我搶唔到啊，我以為喎。我都以為係啊。咁你搶救翻嚟點算啊？細路仔點解咁講嘅？你哋咧，肯定搶救翻嚟啦。唔係，其實嚟講你明白冇？而家你住間屋係你阿媽同你老豆嘅，唔係你嘅，唔係你老婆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冇錯啊。所以有時啲嘢你就改佢得佢，你就嗌埋老母分類，你話冇分類，有冇寫咗你嘅名？所以你唔尊重你老母，永遠你都唔好過嘅，所以仲要嗌媽媽攞3000蚊個月分類嘅。你做咩男人？大家我就係講真話咋嚇，唔係懟你。咪3000蚊俾佢講埋啊！你俾我3萬蚊就夠用啦，3000蚊俾佢講埋先啦。咁你揾幾錢一個月啊？俾佢講埋啊！佢嘅訴求係乜嘢啊？自己揾。OK，好。揾8、9千蚊個月，我就係自己。8、9千蚊個月，咁你仲想話3萬？你又話3萬蚊都唔夠用，咁你邊度揾3萬蚊嚟啊？你3萬蚊都唔夠，你得8、9千蚊。你講埋90哥哥仔，你講埋。我係佢親生仔嚟㗎，我尊重佢。你依家都有親生仔啊？到時候你個親生仔學你咁樣㗎啦。佢唔應該補償我咩？佢每個月就俾我3000蚊。補償咩俾你啊？養到你讀完大學就冇義務，就冇義務再養你。開心心啊！我想問一問個90後哥哥，唔係啊，我想問一問個90哥哥。我自己個細佬啊，自己個細佬讀到博士，佢用咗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學低啊！人哋讀咗書讀緊博士，你可以讀㗎。你可以讀博士後㗎嘛？咁係咯，你可以讀㗎嘛？係冇錯啦，你可以讀。你自己唔會讀，你自己考唔到啫嘛？你關你阿媽咩事咧？啊，你真係自己讀唔到書又關人哋事喎！啊，得搞笑你。讀博士啲錢係咪封國嚟嘅啫？咁冇你封過唔過落嚟？咁你有冇本事讀？你有冇本事讀先？我學歷低，佢應該補償我㗎嘛？你知唔知啊？點解要補償你？我學歷低咯。本身你老豆老母都唔點解要補償你？一父母養細路仔係咪養到你自己？讀完書出嚟就冇義務養你㗎啦。我唔係讀書個料，我自己知咪先？我都係佢。咁樣鬼閪㗎！你咁鬼蠢啊你！唔
唔係啊，唔係90後哥哥仔，我唔知你有冇我唔知你有冇生過仔你個問題講完未啊？我冇生個仔，我個仔差唔多你咁大咯，我冇生個仔。你有幾多個仔啫？一個仔要咁多仔嚟做咩啊？又冇皇位繼承？咁你點知生2個仔痛苦啊？邊個嗌你生2個仔啊？你可以唔生噶，佢阿媽生2個仔。哦，佢咁有錢，佢想俾邊個啊？俾邊個都中意俾我咪俾邊個咯。我係佢嘅仔嚟㗎，佢點解冇驗？你係佢個仔又點啊？佢係你老母嚟，佢冇驗，佢養大你就冇驗，養到你可以獨立，就冇義務噶啦。慢慢講完先啦，我哋你繼續講啊，咁係啊，樣。我都想佢講完先啊，佢而家都未講得清楚。咁你有咩訴求啊？90後哥哥仔，唔係你聽佢講完先，咁你講下阿哥哥。啊，繼續講啊！我媽翻到嚟係咪先？同我老婆喺度嘈到咧，我外母奶入院住院急救。點解你阿媽同你老婆嘈交，會令到你外母會急救嘅？嘈起身啊嘛，我點？咁你阿媽同你老婆嘈啫嘛，又唔係同你外母嘈？咁佢突然問咗，激動問咗。哎呀，咁呢關人鬼事咩？你阿媽同你外母嘈？就好似你個女咁，你個女。我女冇你咁不孝嘅。你見你個女同人嘈，你激唔激動啊？我唔激動㗎。你唔激動得？我唔激動，咩激動啊？唔係啊，你見你個女同人嘈，你激唔激動係咪？咁我話你啦，你阿媽同你個新抱嘈，同你個老婆嘈，咁你你媽激唔激動啊？你唔驚你激暈你阿媽嘅咩？之後咧，我媽就同我講，佢唔住呢間房啦，唔住呢間房，嗌我哋將個錢俾翻佢。分手咧，我細佬就過嚟將我媽接走咗。係啊，啱啊。咁接走咗咪算咯。因為你唔養我，咁咪你細佬接走咗咯。佢心理過唔到，應該覺得個媽咧同個細佬好咧，可能啲嘢俾晒佢。你想將個錢攞翻嚟，我想將個錢攞翻嚟。點解要俾個錢接你攞翻嚟啊？因為當初我細佬講1分錢都唔要噶嘛，1分錢都唔要嘛，佢有錢。你細佬唔要啊，但係你阿媽要翻啊，你阿媽要翻呢筆錢啊。因為你冇對你阿媽好，所以你阿媽咪攞翻呢筆錢，所以咪你細佬接埋你媽，因為你細佬改變主意，錢都攞走咗，佢根本冇將我當係仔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諗唔到佢將錢都攞走咗，佢根本冇。因為你講對人啊嘛，哥哥仔，因為你講對人啊嘛，你細佬都睇唔過眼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我加價上嚟，我就講呢樣嘢。首先係樣嘢，我就叫佢緊攞，佢係咪唔想上下我，想上下嗰啲先啊？想上下佢個仔我同埋嗰啲先。想，咁你有冇想你自己點對人啊？你有冇想過你自己點對人先？你俾阿媽間房俾你個外母住嘅時候，你有冇徵求你阿媽嘅意見？你呢句最基本嘅禮貌。我可能真係佢執翻嚟，我有困難佢都唔幫下我。你講埋晒呢啲晦氣話做乜嘢啫？你有咩晦氣話啫？你咁講埋晒啲晦氣話，其實咧老人家聽到有幾心痛啊！你咁講。其實佢自己好有興趣啦，唔好嘈，好有興趣就係你啱啱嗰句說話啦。你同你細佬係咪同父？落咗去啦。係啊，我仲想問佢係咪同父同母嘅先？到我咯，連翻上嚟啊，哥哥，你倒數第1米啊，我連翻你上嚟啊，哥哥，連翻你上嚟啊，你連唔連上嚟啫？連翻你上嚟啊，你可唔可以第1米啊？一手好牌打到稀巴爛咯，我真係講句唔好聽，有個講嘅媽成日照住我，唉，真係已經唔同啦。喂，點解又落到去嘅？我都未講完。你應該語言識別唔到啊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！靚仔，我問你嗱，我啱啱就印證翻你嗰句說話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同你細佬係咪同父同母嘅？呢個肯定啦。喂，點解嗱？我想問你嗱，唔好嘈。點解啲智商一個喺天上，一個喺地下嘅？真係你差都唔使差得咁遠啦。其實呢啲唔係差遠，呢啲係天生。你仲話你唔係讀書嘅料，我話俾你聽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啱啱唔係話你唔係讀書嘅料嘅，你唔單止唔係讀書嘅料，你乜嘢料都唔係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俾100以內嘅數，我懷疑你都計唔掂啊！你係傻仔嘅真係。我唔知你，我上嚟講我故事咧，你唔使人身攻擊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，好高興嘅，係咪好高興咧？唔係攻擊，有你講你嚇，有時上嚟。即係話憑良心做人，憑良心做事。其實你講嘢真係，我就係覺得佢唔係堅心啦。你聽我講先好冇？有時其實你話你阿媽堅心啊嘛，嗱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咁你既然你咁清高啊嘛，嗱唔好嘈。你既然咁清高啊嘛，你依家住緊嗰間屋都係你阿媽㗎，你阿媽對你仲好咩？人哋捱生捱死捱到一世都未捱到間屋翻嚟啊！你依家住緊間屋係佢㗎。我係佢仔嚟㗎喎，天公地道嗰啲。咁如果到咗呢一步，你知唔知點解你細佬一句説話都冇同你講啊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就接走佢啊嘛，因為同你講説話咧，即係同嗰啲80、90歲嗰啲人一模一樣嘅話俾你聽，根本都冇辦法一句説話可以講得清楚嘅。有咩好啫？我細佬自別歲啫喎。你自別歲我問你，你細佬住別墅？我問你，你細佬住別墅係咪你佬嚟翻嚟㗎？係咪你佬嚟翻嚟㗎？你細佬住別墅？屋企人係咪要俾錢佢讀咧？
我有冇份嘅咧？係咪你俾？你發瘟嘅，你真係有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細佬讀書嗰啲錢夠唔夠你嗰間屋值錢？嗰間屋冇辦法咧，我就唔知道。反正依家啲人賺到好啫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細佬讀書嗰啲錢啊有排啊！你嗰間屋嘅錢10倍啊！佢哋唔嗌細佬幫下我。佢竟然話乜嘢？佢竟然講咗一句佢話啱先講乜嘢？咩冇錢啊？唔係佢咩？我唔忘記咗佢講乜嘢啦。佢話佢細佬讀書啲錢係咪我俾？即係意思話唔係呢一句。我哋屋企人佢住別墅，點解佢冇份定係乜嘢？佢講咗句。我話有咩好？我細佬住別墅。我唔知佢話我間屋好喎，佢話我間屋好喎，我細佬而家住別墅，我間屋有咩好？你細佬住別墅，我問你呢家正面答我，你細佬住別墅係咪你努力翻嚟嘅？係咪？你咩意思啊？就係你買翻嚟嘅係咪？係，你應該咁同佢講，因為佢聽唔明㗎。佢聽得明㗎呢句説話，你細佬間別墅係咪你買翻嚟嘅？靠你嘅努力買翻嚟嘅。啱先你講，佢聽唔明啊。佢兩個仔咪先？咁兩個仔嗰間別墅係咪你阿媽買俾佢㗎？去喺度算錢啊！我問你細佬，你唔好嘈啊！你細佬讀書多錢定係你嗰間屋值錢啲啊？唔好嘈啊！你嗰間屋值錢啲定係你細佬讀錢讀得多啲啊？你講。嗰啲咪好似做生意一樣啊！你識唔識啊，靚姨？我細佬讀書嘅時候咧，等於係本身依家。唉，死咗你話嗰啲90後，我哋70後都冇咁盲生啊！喂，佢等於我有份幫到。70後比佢精明好多喎，咁呢個90後理所當然因為我哋70後都冇咁落後真係。唔係你理所當然啊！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佢後邊有句話。我聽到有得嚟啦。喂，我同你講，呢個我仔啊，一手好買賣。嗱，唔好嘈，我都有份㗎咯。嗱，唔好嘈，我問下你。嗱，你唔好嘈，八八，我想問下你，89加57等於幾多？你計下。我點解要問呢個問題？咁你就係咯，你咪發白咯，你咪計唔出咯，人哋一下算到出嚟啦，睇下公平啦。89加咩啊？你上嚟都係人身攻擊嘅。幾多啊？冇我放過。我上嚟，我想。你都老人之外啦，翻去醫下就老啦。你幫我解決問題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解決乜嘢啫？其實你想傾乜嘢啫？你都老人之外啦，爸叫佢爸阿。媽俾晒啲嘢佢，按照佢嘅諗法去做。你講。前節我想攞翻前節翻嚟，我細佬咧當初講係1分錢都唔要嘅，咁啲錢咪理所當然，係咪留俾佢啲孫嘅咧？留俾我媽啲孫嘅咧？咁佢以前你同你阿媽嗰啲仔係咪你媽啲孫嚟㗎？係啊，前節我媽就冇，我媽就冇俾翻俾我咧。之後我媽就攞前節俾我睇。啱，因為你以前對你阿媽唔係咁差㗎嘛。你冇爭先，我聽我講完先嘛。我老婆喺前節攞咗35萬，我依家知唔知？啊！攞俾個細佬做咩啊？攞俾我後仔攞去起屋，想翻去買屋。你死啊！死嘅。依家咧，我媽咧就要去法庭。即係起訴我老婆係咪起訴我？咁咪正常嘅喎，正常嘅喎，你冇問人哋食我嘅係屬於偷喎。間房又唔問人哋，啲存摺又唔問。